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紅樓密碼之星演紅樓夢》第102集。上集講到唯利是圖、喪盡天良嘅賈雲、賈祥、邢夫人、邢大舅，仲有王仁等等，為咗錢要將巧姐賣俾一個外藩嘅王爺做妾侍啊！嗱，須知道巧姐係堂堂賈家嘅千金小姐嚟噶嘛，竟然要做人妾侍，仲要去和番啊！簡直就係大賤賣、奇恥大辱啊！好彩俾忠心耿耿嘅丫鬟平兒識穿咗啊！佢立即走去揾王夫人求助，點知王夫人唉聲嘆氣啊！佢話呢件事我經已勸過邢夫人，即係巧姐嘅祖母啊，但係佢見錢開眼，竟然一口答應啊！仲話巧姐係佢嘅親孫女，有咩事萬大由佢負責。你話我仲有咩説話好講啊？一路講就一路落淚。唉，嗰個邢夫人為人呢唔止貪錢啊，仲十分糊塗，成日都俾身邊嘅人挑撥擺佈嘅。所以王夫人言下之意就係佢都唔再方便，為咗呢件事再次咧係勸邢夫人啦。嗱，平兒聽完之後非常憂心啦嚇，唯有另想辦法啦。嗱，而另一邊廂呢幾個衰人咧，密鑼緊鼓咧催促邢夫人快啲定下婚期。嗱，邢夫人咧都仲有少少猶豫嘅，畢竟巧姐係佢嘅親嘅孫女，對於呢件事咧都有少少覺得唔係好妥當。呢幾個人見到邢夫人猶豫啦，立即落重藥。佢哋話王爺嗰邊經已咧講過啦，只要婚期一定咧，就會率先啊俾一大筆嘅禮金咧過嚟俾夫人你嘅。對方真係好有誠意，呢個真係千載難逢嘅黃金機會啊！哇！邢夫人一聽到個錢字，真係兩眼發光啊！立即叫人將巧姐嘅年根八字寫低，然之後咧呢幾個人就拎住呢張紙咧，去到外藩王爺嘅府邸嗰度開始就辦事啦。嗱，好彩啊！呢一件事咧就俾邢夫人身邊嘅一個丫鬟咧知道啊，立即係通知平兒，因為呢個丫鬟咧同平兒就好 friend 嘅。佢同平兒講啊，佢話不得了啊，不得了啊！佢哋連八字都合埋啦。聽講王府嗰邊2日後就會抬轎嚟接走巧姐啊！你快啲諗辦法啦！嗱，平兒一聽大驚失色嚇。原本呢件事佢係瞞住巧姐嘅，唔想俾巧姐擔心，但事態咧十分緊迫啊！佢唯有將巧姐拉埋一邊，將呢件事來龍去脈一五一十咧講俾巧姐知道啊！巧姐一個細路女一聽梗係花容失色，仲嚇到喊添啊！佢立即拉住平兒嘅手，佢話平兒，你快啲救我啊！我唔要做人妾侍啊！而且阿爹又唔喺度，我真係好驚，佢哋真係會賣咗我啊！平兒，你睇在我娘親即係鳳姐生前對你唔錯，你一定要救我啊！平兒立即安慰巧姐。佢話：你小姐，你唔好咁擔心住。鳳姐即係巧姐嘅娘親啦。佢話鳳姐生前對我好好，無論如何，我一定咧都會幫你㗎。最慘就係你阿爹同埋二老爺而家就唔喺屋企，而家就係邢夫人同埋邢大舅兩個拍板啊，仲有王仁啊，你嗰個衰舅父做寶山啊，佢哋的確係可以揸主意咁做㗎。於是巧姐就再次掹住平兒嘅手，死都唔放。佢話：平兒，你快啲諗辦法啦！我唔要做人妾侍，我唔要去和番啊！咁平兒就話：我知道啦，小姐，你唔好咁激動住，你俾我諗一諗先啦。嗱，此時咧下人入嚟回稟啦，佢話咧有一個喺鄉下嚟到京城嘅鄉下嘅婦人，叫做劉姥姥啊，
話咧特登咧嚟假家同你哋請安咁話。平兒一聽，而家正係多事之秋啊嘛，都唔想見客啦，正想咧同下人講咧打發劉姥姥走，但係後尾諗深一層，劉姥姥啊本身雖然係一個鄉下嘅婦人，但係見多識廣啊，而且腦筋十分靈活，況且佢仲係巧姐嘅契媽，話唔定佢有辦法頂咧。於是叫下人立即係快請劉姥姥入嚟。嗱，冇耐劉姥姥入到嚟，並且咧聽到咧巧姐嘅遭遇啊，即刻咧大喝一聲啊！真係世紀大騙局啊！呢班人為咗錢，竟然賣女求榮，就係喪盡天良啊！枉佢哋仲係巧姐最親嘅親人啊！仲有啊，而家咧事態咁嚴重，平兒，如果你信得我嘅話，不如咁啦，你就將咧巧姐交俾我，我將巧姐帶翻去我鄉下屋企住一段時間，避一避風頭。然之後你立即揾人寫信俾巧姐嘅爹，叫佢立即趕翻嚟京師周旋啊！嗱，平兒一聽，的確行得通喎，況且亦都冇其他辦法啦，立即係非常感激劉姥姥啦。劉姥姥話唔好客氣，鳳姐生前咧係對我好有恩於我啊！如果唔係鳳姐，我哋一家而家生活都唔知幾咁困難。況且巧姐要係我契女，呢件事係我應該做嘅。我哋唔好講咁多啦，事不宜遲啊！嗱，頭先我入嚟嘅時候，我係坐住咧一架驢車入嚟嘅，佢就泊喺出邊。你立即咧將巧姐咧交俾我，但係又停一停，望一望巧姐喎。然之後，劉姥姥繼續話啦：巧姐着到成個千金小姐咁，如果我就咁帶住巧姐出去，行到半路已經俾人截住啦。不如咁啦，平兒，你幫巧姐係換過一啲粗衣麻布，扮到鄉下嘅女孩咁，我咧就將佢帶走。如果有人問嘅話，我就話巧姐係我嘅孫女，應該可以瞞天過海啊！平兒話好啊，我即刻照做。不過又話佢話我擔心巧姐一個人喺出邊唔適應啊，不如咁咧，我都咧喬裝一下，你帶埋我走啦，好冇啊？劉姥話好，然之後咧冇幾耐，平兒同埋巧姐咧經已咧換過晒一身衣裳啊，就將身上邊嘅珠寶玉器咧全部係除低晒，就好似兩個鄉下嘅素人一樣。佢哋跟住劉姥姥啊，見到咧附近冇人啊，然之後急步行咗去嗰部驢車嗰度，再左右一望，見冇人留意啊，平兒同埋巧姐就閃咗上車啦。然之後劉姥姥啊輕輕咧揚起手中嘅鞭啊，鞭咗一下嗰隻驢啊，然之後咧驢車慢慢開動啊，冇幾耐就去到賈家嘅大門。看守大門有兩個下人啊，正喺度偷緊懶啊，唞緊涼喎。佢哋見到啊，又係呢個鄉下嘅老婦，只不過一部小小嘅驢車，都費事查問啊，打開門就咁就放行啦。於是乎，劉姥姥帶住平兒同埋巧姐成功瞞天過海，逃出賈家啊！而平兒同巧姐就喺驢車入邊啊，鬆咗口口氣啊。不過巧姐此刻咧就同平兒講啊，佢話我哋就咁走咗，王夫人會唔會唔知道發生咩事而擔心我哋㗎？平兒話：你放心啊，小姐，臨走之前，我經已同王夫人嘅丫鬟交代一聲啊，叫王夫人即使有人問起我哋嘅下落，叫王夫人都會詐傻扮懵啊，相信王夫人係會明白我哋呢一個計劃㗎。好啦，嗱，另一邊廂咧，我哋影住愛藩王爺嘅府邸啦嚇，佢哋咧經已準備咗咧一架小轎啊，準備去賈家咧係抬巧姐翻嚟喎。不過此時咧有一個王爺嘅親信咧急步咧去到王爺面前咧，話且慢啊，王爺，小人有事稟報。王爺就話：有咩事快啲講。呢個親信就係話：我哋呢兩日派人咧查探咗個巧姐嘅身世，不得了啊，王爺，不
得了啊！原來呢個巧姐唔係一般嘅民女啊，佢係世代功勳之後，係京城貴族賈家嘅千金小姐啊！哇！王爺一聽啊，立即拍台怒哮啊！佢豈有此理！竟然有人魚目混珠嚇，將呢個巧姐講成一般民女，瞞騙本王爺。哼！本朝有律例啊！外藩王爺一律不得迎娶世代功勳後爵之女啊，否則就干犯本朝律例。呢班人膽大包天啊！竟然差啲陷本王於不義。來人，即刻交代下去。假若呢2日仲有賈家嘅人嚟講巧姐嫁入我王府嘅事，即刻咧將呢班人亂棍打走。如果仲係執意唔走嘅話，就報官，交由本地官員係究治。嗱，好啦，就喺呢一日下晝呢個王爺發完嬲之後，呢幾個衰人即係賈雲、賈祥，仲有邢大球、黃仁等等歡天喜地正係行去呢個外藩王爺嘅府邸，去到門口先至聽到呢個口語並且俾呢開門口嘅士兵係追打添打到口腫面腫好似喪家之犬咁佢哋互相埋怨究竟係邊個走漏風聲，家下真係見財化水然之後又要硬着頭皮翻去賈家同邢夫人交代。邢夫人一聽一來見財化水，非常失望二嚟聽完呢一番説話，知道自己幾乎闖出大禍既係嬲怒，亦係羞愧此時王夫人又帶住一大班下人過嚟怒氣沖沖就指住賈雲、賈祥呢2個賈家子弟，話你呢2個畜生你哋做嘅好事你哋要賣咗巧姐求取財富呢件事，我經已知道啦。而家巧姐咪平兒經已失蹤，話唔定就係俾你哋活生生逼死你哋快啲交巧姐咪平兒出嚟就算佢哋唔喺度，我生要見人，死要見屍嗱，呢個王夫人都幾好氣原來家下佢係將計就計反將呢幾個人一軍就逼呢幾個人要交巧姐咪平兒出嚟，須知道巧姐咪平兒根本就經已係跟咗劉姥姥去咗鄉下嗰度避風頭嘛。嗱，呢2個人呢2個賈家子弟一聽王夫人咁樣係大罵立即腳軟跪低。佢哋話唔關我哋事嘅，成件事岌頭嘅係邢夫人，仲有邢大球，仲有巧姐舅父黃仁做寶山呢件事唔關我哋事請王夫人你息怒。此時邢夫人等人就聽見賈雲同埋賈祥竟然推裝落自己嗰度不斷咁怒啤佢哋啦，亦都見到王夫人怒氣沖沖咁望住自己知道自己幾乎係將自己嘅孫女賣咗俾王爺係幾乎闖出大禍亦都非常羞愧耷低頭唔出聲王夫人繼續就指住賈雲同埋賈祥，佢話：呢2個畜生我唔理你哋咁多我頭先講過生要見人，死要見屍我限你哋2日之內即刻交出平兒同埋巧姐出嚟，如果唔係，然之後就拂袖離去。嗱，王夫人一走，邢夫人亦都繼續指住呢2個指住賈雲同埋賈祥佢話呢2個冇用嘅畜生一來收唔到錢，二嚟竟然差啲闖出大禍我話你哋2個究竟有咩辦法擺平呢件事？賈雲同埋賈祥異口同聲咁話，佢話邢夫人息怒，我哋唔好自亂陣腳計我話巧姐平兒一定係趁我哋唔覺唔知係幾時逃出賈家冇咁快死得住嘅。為今之計，因為快啲將佢哋2個
揾翻嚟。係啦，佢哋如果真係走咗嘅話，看門嘅人一定知道嘅。何不我哋叫看門嘅下人入嚟問個究竟啊？好啦，於是邢夫人就命人啊，將看門嘅僕人咧叫過嚟啊。無奈兩個看門嘅下人就跪喺邢夫人面前，佢哋話：夫人冤枉啊！我哋的確係冇見到巧姐咪平兒有出入過賈家啊！邢夫人就話啦：混帳！你哋兩個負責看門口嘅，兩個咁大嘅人出咗賈家，你哋竟然唔知，係你哋失職啊！嗱，呢兩個下人立即就話啦。佢話：夫人請你息怒啊！其實夫人啊，我哋咧都係無可奈何，唔係想失職㗎。自從賈雲同埋賈祥負責看家護院，佢哋日日咧叫埋一班陌生嘅人入嚟賈家，有陣時仲有青樓妓女同埋戲子添啊！日日出咁多陌生人出入賈家，我哋淨係逐個查問咧，都經已係問到咧忙到不得了啊！至於巧姐平兒有冇靜雞雞走出賈家，我哋亦都咧可能一時不察啦，我哋真係見唔到佢哋有出入過賈家啊！然之後停一停，繼續咧又話啦，佢話況且啊，我哋今個月嘅月錢啊都仲未收到啊！然之後咧就耷低頭唔出聲啊！言下之意就係今個月嘅人工啊，我哋都未收到，你哋就唔好指意我哋做啲乜嘢啦！哇！呢兩句説話真係激到邢夫人啤一聲啊！然之後咧又望向咧負責出糧嘅賈雲同埋賈祥啊，心諗一定係呢兩個不肖子，一定係呢兩個衰人咧扣起工錢啊！然之後咧怒啤咧賈雲同埋賈祥。賈雲同埋賈祥咧知道咧自己咧克扣工錢嘅事咧，俾兩個下人踢爆啊，經已咧心慌慌噶啦。嗱，此時咧王夫人嗰邊又派下人過嚟催促啊。佢話：王夫人話賈雲賈祥，你哋兩個啊，快啲啊交巧姐平兒出嚟啊！話喺面對住王夫人嘅一日幾次啊，日日咁樣去。日日咧逼係交人啦嚇，而且咧邢夫人咧又怒啤嚇，正係幾面夾攻啊，真係而不得啦，要揾窿捐啊！佢話佢同呢佢哋同呢個下人話麻煩你稟報王夫人通用嗰啲時間，我哋已經揾緊㗎啦。然之後咧又同邢夫人講啊，佢話夫人，我哋咧就懷疑。一係咧，平兒同巧姐咧就偷偷地逃出賈家，一定係匿埋喺某一戶親戚嗰度啊！邢夫人就係話：既然係咁，你仲企喺度做乜嘢？仲唔快啲去查逐個親戚逐個問，仲企喺度撈木咁啊！真係冇用嘅家伙啊！嗱，呢兩個賈雲同埋賈祥忍氣吞聲咧，逐間咧京城嘅賈家親戚逐家拍門啊，個個都話唔見到平兒巧姐咧出現過喎。咁賈雲同埋賈祥就心入邊咧有100個問號啦。試問咧平兒一個弱質女流帶住巧姐一個女孩子，兩個弱質女流兩個弱質女流逃出賈家，仲可以去咗邊度咧？正喺佢哋疑問之際咧，鏡頭一轉啊，就影住喺距離京城大約半日車程嘅一條鄉村啊，一架驢車正喺某一戶人家嘅門口面前停低啊。劉姥姥先行下車，然後咧伸手咧扶住咧巧姐落車，巧姐後邊咧就係丫鬟平兒。原來劉姥姥成功帶住巧姐同埋平兒咧逃出生天，經已去到劉姥姥喺鄉下一個屋企暫時係住一段時間，避一避風頭。咁到底佢哋要喺鄉下住幾耐？而喺賈家嗰邊到底係亂到咩樣子咧？要交由下一集先同大家分享啦。嗱，去到呢一度咧，大家咧唔好即刻熄機住尤其是你仲未訂閱我哋呢個頻道，而又咧喜歡咧收睇我哋嘅節目嘅話咧，麻煩你幫我做一個小動作啦，就係舉起你嘅小指頭，按一按訂閱呢個掣，因為咧你一按訂閱咧，我哋係收到你哋嘅支持同埋鼓勵㗎啦，呢樣嘢對我哋嚟講係相當重要嘅。然之後咧撳埋側邊嘅鐘仔，一有新片上，你自動就會知㗎啦。
最後唔好忘記喎，就係俾個 like 我，同埋將呢一段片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啦。多謝收睇，拜拜。